各位來賓、評審、老師同埋同學，大家好！好開心見證香港誕生咗一班未來工程界、創科界嘅人才。獎項對你哋嚟講係一種肯定同埋鼓勵，同時亦都希望你哋唔好停低腳步，繼續去探索更多嘅可能。今屆嗰個整體嘅表現咧，整體嗰個水平咧，其實好老實係比上一屆咧係高。咁好多謝大會嘅支持啦。咁咧，我哋嘅關於我哋挑戰咧，其實我哋有兩個主要挑戰。第一個挑戰咧就係關於 business plan 嘅問題，因為咧始終我哋4個都唔係讀 business 啦。咁其實諗翻要點樣可以將我哋嘅產品可以實行，同埋喺呢個行業上邊可以帶到盈利，亦都可以吸引其他公司去投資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難嘅事。跟住我哋就問好多 mentor 啦，咁好多謝佢嚟幫手。呢個比賽啦，佢一開始都有俾一啲參觀嘅設置俾我哋睇啦。咁其實就可以見到行業上邊真正一個建造業係應該點樣做啦。咁另外就係擺脫咗我哋喺課業上面學到嘅一啲基礎知識啦，點樣將佢轉化成為一個真正可以商業化嘅一個項目。